我哋自己銀行裏邊傾，其實就都覺得初步咧係，譬如你話今年啱我哋開會咁傾嘅，今年年底之前會唔會試穿16,300嗰啲低位咧？係有機會嘅，係有機會嘅，但係唔一定，即係要睇視乎個市穩唔穩。即係其實個底覺得係喺嗰頭與唔係嗰頭之間。咁上面咧就實在比較令人失望嘅，因為上面咧今一轉諗住有大陸嘅托市可以一下子衝翻上去2字頭，結果係唔得，結果係19,000幾就已經頂咗，再落翻嚟，即係似乎而家係揾到19,000呢個位企住喺度，咁但係會繼續落去嘅，咁即使今年係唔穿16,000嗰個位咧，其實下年都應該一定會試嘅，而家純粹從嗰個基本因素去判斷，咁問題就係你相信個底喺邊度嘅啫。咁近期咧都有啲即係講法話，即係都會唔會話都大陸都救市啦，咁結果又跟住會有更多嘅救市措施出台咧，咁就好似98年嘅翻版，就港股入市跟住掃翻上去咧。我又覺得98年你有科網泡沫，而家你有冇另一個泡沫擺喺你眼前咧？就暫時睇唔到。咁睇唔到有泡沫 ，Upside 睇唔到 ，Downside 嘅話，大陸係咪一定要救市咧？即係我覺得而家睇到嘅唯一 Upside 咧，就係頭先所講嘅第一外圍。如果你嗰7,000億方案通過咗之後，係仲有一啲陸陸續續嘅叫做根本性嘅救市措施，可能全球即係絕招之後嘅最絕招，全球嗰個一齊全球咁多個財政部大國嗰啲，尤其是講緊包括中國啊，即係錢多嗰啲，肯成立一嚿大嘢去食垃圾，食晒啲垃圾，放翻啲錢出嚟，咁有呢啲咁嘅憧憬咧，可以轉勢，呢個第一。但係短期內唔似會發生。第二轉勢可能咧就係喺外圍冇因素之下，因為頭先講第一外圍咧，外圍冇利好因素之下，有冇一啲係令我哋可以獨特地叫做 decouple from 其他嘅地方咧？咁就好可能講緊係會唔會有 A 股有啲叫做好明顯嘅托市措施，唔單止係講緊之前嗰啲成立一間匯金買其中3隻銀行，係直頭類似98年入市掃貨掃起佢。我諗係要去到呢一個落弱嘅程度，個猛嘅程度，先至可以令本來嗰個 A 股咧嗰個勢係改變。因為你記住 A 股仲掹住好多大小非，呢啲大小非係基本因素嚟嘅。咁如果你冇一啲叫做真正根本上嘅政策嘅改變到咧，咁睇怕就真係3個地方 even 甚至講緊係全世界咁多個地方嘅股市咧，都真係唔睇好咯，都真係要繼續落。咁可能落嗰個時間仲會幾長，因為講緊最基本嘅因素要見到個底咧，似乎而家仲未睇得到即係我都講過，可能都寫過，亦都講過，係美國嘅樓市真係要得咗先得。咁而家係未咁而家第一步，我覺得反而就係其實香港到底再落嚟嘅衝擊會有幾多？咁同埋咧就係到底我哋自己幾時企得穩咁或者個代埋你問啦即係羅家聰嘅，因為佢有一篇咧係寫過係11,000即係唔怕1萬，最怕11,000點喎。就你又講下你嗰啲悲觀論下，即係其實都係照數嘅啫。你而家嗰個即係技術位底係11,000，睇翻佢跌嘅時間，如果真係要跌翻嚟咁長嘅時間好似00至03年嘅時間，又係黐11,000。不過我哋覺得嗰個跌市而家咧係話紅衫，佢又唔係紅衫，但係你話跌咗咁多都未到紅衫，咁我哋又會問啦，究竟幾時先係紅衫咧？即係譬如嗰啲 A 股，好似阿草話齋，跌到去2,000都未係見到紅衫嘅，真係唔知幾時先見到。即係而家嗰個可能係環球資金一體化下之後嘅現象咧，就係全球嗰啲跌市咧跌又跌得慢，單日又跌唔多，咁就升嗰陣時又係咁樣，即係好似樣嘢都陰啲落，一條直線咁樣落，啲嘢係穩咗又秩序咗。某程度上睇你係見到呢個現象嘅，即係嗰個叫做好似經濟週期裏邊嘅 Great Moderation 咁講啦，即係嗰個經濟數字如果大上落咧，而家係越嚟越收窄。但係收窄咗嗰個波幅之後咧，見到咧啲嘢咧就好似 noisy 咗，
咁即係好似個跌市咁啊！你而家見到係幾 noisy 嘅，就係單日上嘅單日落。咁但係咧嗰個上落嘅幅度係有限嘅啊！我哋見唔到咧有超過1成啊2成嗰啲幅度啊！呢啲以前係有，而家冇晒。咁變咗睇嗰個市，我哋會覺得係似上一次嘅，即係講緊係2002、2003年。咁但係真正個底去到邊度咧？呢啲唔係斷估嘅，即係我覺得唔係睇聽你睇得到嘅，因為你講緊1年之後嘅事嘅，唔係講緊聽日或者下個禮拜呢啲我哋即都唔會盲目咁樣去相信嗰個技術分析，我都始終覺得個底真係要有一啲嘢去決定出嚟嘅，就係即係翻我哋最基本學過嘅嘢，就係嗰啲均衡點。咁啲均衡點其實睇翻嗰個整體嗰個經濟嗰個供求啊。咁呢個起碼你要相信呢樣嘢先，個股市會反映嗰個經濟，咁我哋先有一個基礎去討論一個長線嗰個股市嗰個底部喺邊度咯。如果唔係話斷估嘅，即係其實都有好多㗎。你譬如睇間 theory 或者睇一啲即係叫做唔知咩數啲咩浪咁嘢咧。我都會睇嘅嚇，即係你有啲人可能知道我會睇，但係即係我唔會完全相信晒嗰啲咁樣嘅嘢，因為嗰啲嘢好容易數錯，咁亦都唔係一個好正路嘅方法去處理問題啫。有啲即係比較像樣啲嘅科林，應該係要寫翻啲像樣啲嘅嘢嘅，即係要俾翻啲 reasoning 出嚟嘅我諗係就算我同老細解釋咁，你都要俾個理由出嚟。咁個理由就好簡單，個經濟係未得嘅，咁個股市咪就未得咯。咁在座即係最關心嘅就係，即係而家銀行冇息咁滯㗎啦，即係收似嘅利息㗎。咁即係投資者我覺得好快會加息嘅。你而家咁樣嘅 HIBOR 拉波抽到咁嘅水平，我諗如果你維持一段呢個時間咧，喺呢幾日內咧，尤其是你印象中創興咪早輪咪好犀利嘅，帶頭減息嘅，即係你見到有啲銀行頂唔順嗰個會加轉頭，不過唔駁你住，你講埋先。就係話啦，即係而家通脹6.3，即係你銀行又俾0.0。我又再插嘴駁你，我覺得通脹快落翻嚟。咁你講下你嘅睇法，即係投資者應該點自處咧？你又講到咁淡，好似又唔買股票又唔得，買樓又唔得。唔係，其實我係想暗示買債嘅，因為其實唔係Treasury、US Treasury， 即係其實咧，你見到早前咧，當啲 COP 一爆煲嘅時候咧，嗰個3個月嘅 Treasury 票據呢個息口啊對嗰個負數嘅呢樣嘢睇到咧，就係始終而家全球嗰個貨幣制度，即使你幾不信任佢都好咧，都係啲錢最終都要翻美金。你話美金要崩潰咩？咁崩潰咗之後，你揾咩嘢取代佢咧？你係咪攞人民幣咧？唔好講笑啦，攞人民幣，係咪攞 Euro 咧 ？Euro 而家未得啊，因為其實大額計，我哋講結算，講緊央行儲備，講緊好多嘢都仲係用緊美金嘅。咁你可以話 Euro 係蠶食緊美金個地位，啱。但係你可唔可以突然間聽日冇咗美金咧？唔可以，唔可能。你係咪拿住一條金跳出街買嘢咧？呢個肯定唔可以嘅嚇。咁所以美金係要存在嘅，係必須要地存在嘅。咁大家都明白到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咁啲錢當最立亂嘅時候就會翻美金，就會翻去美債。咁但係咧同一時間咧，你而家嗰個因為發債7000億嗰度講緊都要發債㗎嘛。咁估佢長嗰邊咧會發幾多下嘅嚇？10年、30年，如果佢發得起，佢會諗發50年、100年、300年債。我諗佢都夠膽做嘅。你睇下有冇人買啫嘛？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咁樣發債咧，長嗰邊一定抽上去長息，即係我講 yield curve。短嗰邊咧，其實我睇就會減嘅，因為個利率期貨而家係反映緊啲唔係好合理嘅嘢嘅。其實盲嘅都睇到啦，你嗰個即係。而家唔係講緊衰唔衰退，我係擔心會唔會蕭條。咁你有咩可能嗰個息口仲係派先嘅加嘅咧？即係其實而家係派先緊一樣唔合理嘅嘢。